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警告：情緒龍出沒。你哋知唔知唔同嘅情緒代表住咩恐龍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警告：情緒龍出沒。法蘭西斯·史提克力。大部分嘅小朋友都有幾隻倉鼠，或者一隻狗，有可能有幾隻貓。但係黛西呢，佢就有龍啦。準確啲嚟講，佢有6隻。快樂龍面上面好似成日都帶住大大嘅微笑，大大嘅笑容。冷靜龍呢，就好沉穩，又好平和。佢永遠都唔會同人爭第一㗎。生氣龍呢，佢嘅反應就最激烈啦，脾氣都非常之暴躁。害怕龍呢，就成日都好緊張，佢成日都好神經大，成日都覺得好不安。悲傷龍動作小心翼翼，成身都係銀色。佢仲會大聲喊㗎。勇敢龍，佢就高貴光榮，佢成日都挺起胸膛，充滿自信㗎。我知道你可能會好好奇，黛西究竟係點樣度過佢嘅一日呢？仲有啊，佢係點樣帶住呢啲龍出門口㗎？佢哋肯定會阻住交通，又或者會唔小心燒到某個人嘅頭髮啦。但係只有黛西知道佢哋嘅存在。而家佢哋成日都以自己獨特嘅方式和平相處，每隻龍都好似扮演緊特別嘅角色。但係今日就好麻煩啦。黛西覺得自己陷入咗困境啊！無論去到邊，佢好似運氣都唔係咁好。例如想食雪糕，點知今日雪糕店休息啊！因為雪糕店閂咗門，生氣龍就好嬲啦，嬲到一路兜圈又揼晒腳，連個鼻都噴火啊！冷靜龍呢，就瞓得正香甜，突然就聽到一聲憤怒嘅哮叫，生氣龍嘅火焰開始喺地板上燃燒蔓延啦。害怕龍俾呢啲大吼大叫嚇到好驚好驚啊！佢尖叫，又打開咗對翼，仲將勇敢龍撞咗落地下。隨住吵雜聲越嚟越大，悲傷龍不斷變大再變大，直到快樂龍都就嚟逼到冇位啦。黛西真係頂唔順啦。然後當佢轉個身，黛西嘅3個龍朋友唔見咗啊！生氣龍猛烈嘅怒火化為溫和嘅低吼，但係悲傷龍變得好大隻啊！害怕龍呢，就喺隔籬咬住佢隻手。唉，我知道點解其他龍都走啦。生氣龍，你啊，咁猛烈嘅怒火傷害到冷靜龍啦。而勇敢龍呢，喺害怕龍開始大吼大叫嘅時候，嚇咗一跳，已經飛走咗啦。快樂龍呢？悲傷龍，因為你變得好大好大，你已經將佢逼咗出去啦。黛西好掛住其他龍帶俾佢嘅感覺。我依家又驚又傷心又嬲啊！呢啲行為真係太得人驚啦。黛西好嬲啊，佢嬲到震，佢又揼腳又大叫。你哋真係好衰啊！我以後都唔想再要啲唔好嘅龍啦。我好掛住其他龍啊！悲傷龍越變越大。黛西呢個時候打開門，
我覺得你哋都應該離開我間房咯。黛西喺度玩緊動物模型，泰迪熊同埋波。佢想揾返快樂龍啊，但係佢乜嘢都感覺唔到。就喺佢開始以為佢哋就咁會消失嘅時候，佢覺得自己嘅身體微微發抖。佢知道悲傷龍仲喺度啊。我哋喺度諗，你可唔可以喺心入邊揾返一啲空間，俾我哋都返嚟啊？你知啦，我哋係唔可以分開噶嘛。我哋知道我哋一直都好難相處，好對唔住啊。悲傷龍咁講，但係我哋都係你嘅一部分嚟噶嘛，我哋都唔係壞龍。我哋需要我哋嘅個性相反嘅龍，就等我哋成為依家嘅自己啦。黛西喺度諗，如果冇星星嘅話，黑暗會變成咩樣呢？又或者冇海洋嘅話，陸地又會變成咩樣呢？冇黑暗，咁日頭又會係咩樣呢？你哋講得啱啊！你哋冇一隻係唔好嘅龍。我知道把聲好大聲，我知道個火焰又猛烈又強大，但我嘅力量同憤怒可以俾你知道幾時出咗問題啊嘛。雖然我激動同火焰可能會令到人哋好驚，但係因為我哋仲細啊嘛，等我哋再大啲，就可以比較控制到自己啦。我知道，害怕龍咁講，當我坐喺你個頭上邊，諗到有怪物可能會匿喺床下底嘅時候，嗰種感覺真係好難受喎。但係我可以幫你做出安全嘅選擇。我好小心，都好聰明㗎。而且一個人要先經歷過害怕，先至會變得勇敢㗎嘛。悲傷龍嘆咗一口氣，唉，我小心翼翼咁一身銀白色，就好似溫柔嘅冬霜。我放慢咗你嘅腳步，等你可以尋找返你失去嘅嘢，將沮喪轉化成如果係咁就好啦，就可以成為你嘅希望同埋夢想啦。我愛你哋啊，黛西咁講。我咩都唔想改變啊。你哋每一隻龍都帶來非常特別嘅嘢。快樂龍圍住天花板轉咗幾個圈，你哋全部都係我最鍾意嘅感覺啊！原來每一隻龍都代表住一種情緒，喺唔同時候，呢啲情緒都係對立嘅。要有開心，就會有悲傷；要有膽小，先至會勇敢。要有憤怒，先至會有冷靜。你哋又分唔分得清自己嘅情緒啊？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